更冷樹，好，更冷樹。創作愛是不保留先，我哋排隊啊。如果仲有機會，其實我有兩隻歌就係想係向兩位致敬嘅，一人一隻嘅。因為琴日已經好聽 California 已經同佢哋致敬，咁我有兩隻真係特別，因為啲音樂問題係我哋真係好熱愛音樂，即係其實為咗個音樂，我哋最緊要係嗰樣，即係做人我係唔係好認真，對自己更加冇所謂，但我唔會要求人，有要求自己，但我對事我係好認真，對音樂更加認真。我堅持要撳咗歌詞出嚟，先費事自己個心咗佢，即係會甩。好啦。連你的仇人都要愛喎，咁我哋要學啦你。我仲係舊約嗰啲咧，以牙還牙，即係我好過舊約啦。佢以牙還牙，以眼還眼，我即知當我係唔理
算你得罪我啲，我算我，但就做到耶穌話，即係打你左邊俾右邊人咧，我哋係一個一生嘅練習。唱多一首好，咁我要唱橄欖樹。咁因為其實我有兩隻話向兩位致敬嘅，咁而家俾得一首橄欖樹都係算向 Peter 致敬嘅，因為係佢好靚嘅前奏啦。其實我真係想唱一首啊，新烈叫我玩就真係。我諗佢係中意嗰個吉他啦，其實我就想唱多兩首得唔得？橄欖樹我自己彈好唔好啊？雖然差啲，不過我諗個感覺係唔同咯。係啊，我係好夠膽嘅呢啲嚇。希望第日大把機會同阿新烈致敬啊！較短少少，我矮過你好多啊！你幫我較短兩寸，兩寸半三寸啊！較短係啊係啊，短咗㗎啦咩？我唔要坐嘅，佢哋嘅佢而家鼓勵我企嗰度唱啊！我睇咧就睇有成日有段嘅歌會亂嚟嘅，所以我要拍檔咧就要默契嘅，我要望到 Peter。一起唱那些呢，一到合唱位我會忙，即是要互忙。
多謝。